歡迎嚟到一個咁光明同大膽嘅世界。幼稚，形狀同顏色講緊無數故事嘅地方。一齊嚟，一齊笑下，玩下，豬油。學習形狀同顏色，由今日開始。一步步進入形狀世界，圓形、滾動同三角形，準備間翼飛得好高。佢睇到啲咩？正方形同形狀，好開心咁嚟埋我哋身邊嘅形狀，大大小小，搵同學習，我哋都好鍾意佢哋。圓而尖，直而高興，到處一齊學習形狀。一蓬蓬黃色都係呢，輕輕混合佢哋。橙色嘅花朵，藍色遇上黃色，綠色出現，立你潑好，顏色跳舞，鮮豔清晰，藍色混合睇住佢哋發光，紅色、藍色、黃色，俾佢哋流動，漩渦同發光，真係一個頂像，同顏色感覺